二龍山明泉谷又出咗一套非常受歡迎嘅橫廳設計單位，126方，全新裝修未有入住過嘅3房2廳2廁開揚景觀。特別係呢種單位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。我哋跟住鏡頭入去睇下入邊嘅設計方式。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可以見到一個7米闊嘅橫廳啦。業主同你做好全屋嘅訂製，包括係風管機啦，都已經係整好晒噶啦。做咗個中西式嘅廚房。原本呢度係一個房嚟㗎，咁業主將佢剝開咗，所以做咗個橫廳啦，比較大氣啦，睇起身。咁跟住呢度做咗一個吧台啦。咁吧台後面已經係做咗個收納櫃啦。咁我哋平時可以喺呢度整下蛋糕啊，焗下雞翼啊，就直接喺度享用噶啦。非常之舒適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跟住鏡頭可以見到我哋呢度係餐客一體嘅廳啦。依家咧業主係配咗大部分嘅家私家電喺度噶啦。咁我哋買啲我哋可以買少少家私家電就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而且我哋呢度嘅採光啊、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嚇。跟住鏡頭過到嚟，我哋呢個超大嘅廚房啦，咁呢個位置可以放到一個雙門位嘅設櫃位啦。咁業主已經係幫你做好晒櫥櫃、吊櫃噶啦，包括我哋嘅抽油煙機啊，同埋煮食爐已經同你準備好晒，而且係品牌嘅電器。呢邊咧望過去咧就係山景嚟嘅，所以我哋呢度每一個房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包括我哋廚房嘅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呢個位置就係休息區域啦。呢度係一個客廁咧，客廁做到乾濕分離啦，包括佢嘅五金啊，同埋嗰個智能馬桶都同你準備好晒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比較細嘅客房啦，佢做咗個訂做嘅衣櫃啦，望出去個景觀同樣係山景同埋我哋嘅村莊景觀嘅，完全冇遮擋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大概去到12個方左右咁樣啦。望出去同樣係露台嘅景觀啦，東北方向望到山景，哇！真係好舒服啊！呢種咁嘅環境。好，跟住鏡頭過嚟呢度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有個套間，我哋個套間同樣係做咗乾濕分離啦，智能馬桶。咁入邊個企缸嘅位置咧，如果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做一個浴缸喺呢度嘅。咁大個房間同你做咗一個超大嘅衣櫃啦。呢個位置可以放到1.8至2米嘅床啦，做到3邊落床位嘅。有個 L 型嘅飄窗，呢個飄窗係唔納入房產證嘅嚇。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同樣係咁靚仔嘅，咁開揚嘅景觀。呢個單位係126方嘅3房2廳2廁，全新裝修未有入住過嘅開揚景觀。Total 僅需要118萬。感興趣嘅朋友仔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私聊 Kelly 帶你過嚟現場了解下啦。呢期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期再見。